歡迎大家又嚟到 Captain Financial 嘅金融學堂。咁我好高興啦，繼續同我好朋友 Anthony 咧一齊討論啲金融嘅話題。咁我就係 Kyle 啦。Anthony 啊，我知道咧近年呢一個好 hit 嘅話題啦，就叫 ESG 嘅。咁我開頭聽個名咧，就係啲維他命嘅名嚟嘅，嗰啲藥嘅名嚟嘅都係啊，叫佢唔知我唔知我開頭以為 MSG 嘅另一種嚟添。咁原來唔係嘅喎，原來 ESG 咧都係一個投資嘅一個理念嚟嘅係。嗱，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咩叫 ESG？ 咁點解有啲基金經理咁中意講呢樣嘢咧？嗱，咁首先好字面想解釋啦 ，ESG 就係 environment、social 同埋governance 啦。咁即係話投資嗰陣時咧，我哋要顧及呢個環境啦，同埋呢個社會啦，同埋呢個企業嘅管治嗰方面嘅。咁我自己就覺得咧，簡單嚟講就係一個良心企業，即係話揾錢唔緊要，但係要有良心，要為咗下一代。咁所以咧，佢哋除咗亦都叫 ESG 咧，叫 sustainability 嘅，即係話可唔可以令到我哋嘅社會啦、投資之餘咧，可以帶到下一代都可以好好嘅環境嘅生活嘅。所以成日聽人講話就賺錢唔好賺到盡，冇錯，要留翻條餘地。係啦，我同我中國人嘅思想都好混合嘅。其實我覺得有啲似咧，中國人思想就叫做發財就立品咁樣講啦。因為我以前喺呢個傳統基金公司做咧，就發覺咧做過一啲嘅調查咧，就發覺新一代嘅千禧世代嘅投資者咧，佢哋賺錢之餘咧，其實佢哋好想知道佢賺錢係咪一個有良心地賺錢嘅。咁所以咧，開始基金公司咧就發覺要做呢樣嘢啦。咁第二咧就係我哋發覺有多啲機構性投資者，即係 institutional investors，譬如啲大型嘅主權基金啦，喺佢哋同一啲基金公司去商量投唔投資佢哋嘅基金嗰陣時咧，都會問究竟你哋嘅投資係咪有良心嘅投資咧？會唔會投資一啲冇良心嘅公司咧？我哋都要填呢啲咁嘅叫 RFP， 即係 request for information， 都會問你哋公司有冇盡責去投資一啲有良心嘅公司，而唔投資一啲冇良心嘅公司咧。咁所以咧 ESG 咧變成喺投資界嗰度咧就變成一個 hit 嘅 topic 啦。其實 Anthony 你咁講咧，我都同意嘅，即係發財立品啦，我哋中國人名言啦，我絕對支持。咁但係其實我一個投資者，我都想問下啦，我投資良心企業，咁係咪有回報咧？咁有良心即係做好事有好報先至我先投資噶嘛。如果發現咗喂投資啲良心企業原來個回報低啲嘅時候，咁就未必咁着數咯。咁你自己分析如何咧？嗱，咁我做咗少少分析嘅，咁啊發覺咧，原來呢個成熟市場啊，即係歐美市場咧，如果你睇翻佢 MSCI 嘅 ESG 指數同埋佢普通嘅指數咧，其實過去10幾年咧，嗰個投資回報係差唔多嘅。如果我哋睇呢個新興亞洲市場入邊咧，就好唔同啦。喺新興亞洲市場嗰度咧，原來 ESG 嘅股份咧，佢哋過去由2007年到而家咧，跑贏咗咧一般大市咧100個百分點。哇，好犀利喎！呢個係啦，咁你好犀利喎。咁你會發覺咧，原來咧喺亞洲市場咧，投資啲良心企業咧，喺長線嚟講咧，係一個大贏家嚟嘅。明白。咁所以咧，呢個證明到我哋 ESG investing 喺亞洲咧開始蓬勃嘅原因，就因為佢不單止係可以做一個良心投資，另一方面亦都可以為投資者帶來一個豐富嘅回報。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，大部分亞洲嘅基金公司咧喺投資嗰時咧都會提到 ESG， 同埋佢哋係會好去小心去揀股，而可以揀到一啲有良心嘅企業去投資噶啦。同意。Anthony 你頭先講咗一點咧，好有趣嘅喎。喺歐美咧，似乎呢個 ESG 咧就本身唔係一個太重要因素去解釋股票嘅回報。咁但係亞洲咧呢個嘅 ESG 咧係一個比較重要嘅 factor。咁令我諗起咧就似一個概念，就叫良心日價。即係似乎咧喺亞洲咧，你有良心嘅話咧，係會帶嚟一啲嘅比較豐厚嘅回報，就日價嘅。咁其實點解咧？嗱，呢個咧可以講咧，因為其實亞洲尤其是新興市場咧，好多時佢哋做一啲發展咧，做生意嗰陣時咧，佢哋未係好識有一啲譬如管業企治做得好好，佢哋可能對啲員工咧就唔係啲即係好體恤佢哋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一般亞洲公司咧，佢哋會有一批咧係做得比較好嘅呢啲咁嘅 ESG，有啲做得唔好嘅。咁所以佢哋咧，你會見到佢哋喺盈利上啊，同埋投資者嘅胃納嚟講咧，佢哋更加受歡迎。所以佢哋咧，佢哋嗰個叫做良心日價就更加顯著啦。哦，原來咁樣，即係簡單嚟講就係話咧，由於呢啲係比較做得成功公司，佢好多時都特別關注員工嘅福利啊，關注社會嘅對社會比較關懷啲嘅時候咧，都係個業績要做得特別好。冇錯。
嗱，咁譬如最後想問下 Anthony 啦，咁作為一個投資者，我點樣將呢啲嘅 ESG 嘅因素、一啲嘅考慮喺揀股嘅過程裏面咧，係作為一個嘅因素咧？呢個問得好啦！嗱，之前我哋幾集咧就拍過喺 CFA 嗰陣時，咪讀過叫做 factor investing 嘅，係啦 CFA。咁我哋就以前成日講就係啲有咩增長啊、value 啊或者其他因素。咁而家新一代嘅基金經理咧就會加埋呢個 ESG 喺呢個因子嗰度。咁佢哋咧就會衡量其他佢嘅譬如 earnings 啊、賺錢啊、估值啊，再加埋呢個 ESG 嘅分數，咁就去決定佢點樣揀選股票啦。而現在咧亦都有好多啲機構、獨立機構咧就會分析每一間公司嘅譬如個 financial statement 啲財務報表啦，亦都睇佢哋嘅行業啦，亦都會睇下佢哋平時嘅作為咧會唔會有啲唔好嘅影響啦。咁就會排唔同嘅分數。咁啲基金經理咧喺呢個選股嘅程序嗰度咧就會考慮埋呢啲嘢，跟住咧就先至列出一啲選股嘅清單。多謝 Anthony 同我哋解釋 ESG 各方面嘅情況啦。咁其實 ESG 咧近幾年呢個 CFA 嘅裏面咧個比重都越嚟越大嘅。咁的而且確喺投資嘅裏面咧已經成為咗一個嘅因素咧，係絕對唔可以忽略。咁以前咧就好似阿 Anthony 話齋，賺錢就係王道，賺錢硬道理。但係而家咧我哋唔講 ESG 嘅話咧，好多時投資者咧就變得唔係咁我接受嘅。咁好在而家嘅 CFA 課程咧都能夠去反映咗呢啲比較 update 嘅啲嘅材料。咁所以多謝咁啊 Anthony 同我哋分享啦。咁如果大家亦都係想知多啲譬如 ESG 方面啊，多知多投資方面嘅話咧，可以考慮報讀我哋 CFA 嘅課程。咁我哋 Captain 咧係有Level 1去到 Level 3嘅 CFA 課程嘅。咁我其中一個導師。咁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節目。多謝大家。